教你免費製作一個專屬自己嘅掛曆，操作非常之簡單，你一學就會㗎喇。我哋點開呢個，再點呢個加號，咁呢度有個魔法吓，搵個放大鏡寫上掛曆，咁呢度出現咗好多模板，咁我是但揀呢個模板啦。我哋可以平時咧都玩慣咗，係咪啊？哇，對住呢度影得幾靚，係咪？點一點會跟住影相啊？咁時間問題咧，我就唔影咁耐啦。咁我哋點一點拍好了，跟住下一步中意呢個，你唔中意咧可以重新拍攝，可以揀首歌，揀你自己中意個歌曲。咁跟住點呢個轉載，保存到相冊入邊，已經保存到相冊入邊啦。咁你可以去發布去朋友圈啊，去任何一個平台都得嘅。咁最重要咧係唔需要呢個嘅。咁今日咧你要學識咗未咧？呢個真係好簡單嘅操作。咁關注我哋下期再見。